紅十字會 JU102 手偶劇場。醜小鴨。好耐好耐以前，鴨媽媽喺陰涼嘅樹下邊孵 BB。鴨媽媽嘅 BB 一個一個咁出世。哎呀，我啲小朋友真係得意啊！咦，佢係鴨仔啊？點解係灰色嘅？係啊，佢點解咁醜樣嘅？我一啲都唔中意同佢一齊玩啊！係咯係咯，佢哋點解同我哋唔一樣嘅？哥哥姐姐，你哋係上天俾媽媽最好嘅禮物，佢係一份特別禮物。你哋嘅兄弟姊妹，你哋唔好嘈交啦，媽媽帶到去游水啦。好啦好啦。鴨仔佢哋同媽媽好開心去游水，但係一路上遇到各種嘅動物都喺度講：快啲過嚟睇下，呢度有隻鴨仔好醜啊！醜小鴨嘅哥哥姐姐佢哋都唔中意同佢玩，慢慢咁樣大家都叫佢醜小鴨，但係鴨媽咪冇理到其他人嘅睇法，非常開心，一路保護住醜小鴨。可憐嘅醜小鴨，佢一個朋友都冇，佢自己嘅兄弟姊妹都唔中意佢，大家都唔中意同佢一齊玩遊戲。醜小鴨佢好難過，佢決定偷偷咁樣離開。媽媽再見，我唔想你每日都睇住我難受啊！我走啦。醜小鴨離開咗屋企，佢過咗好耐，醜小鴨都成長咗唔少。佢走出草地，拍拍翅膀，天啊！佢竟然可以飛起嚟！佢飛出沼澤，飛過森林，到咗一個好靚嘅湖邊。咦？佢睇到一群好靚嘅天鵝喺水面上面游嚟游去，佢即刻合埋眼睛，將頭低低垂到水面。大家快啲睇下，嗰度有隻好靚天鵝啊！係啊，佢好靚啊！你哋係咪話緊我啊？係啊，係講緊你啊！你係我哋見過最靚嘅天鵝啊！吓，原來我一隻天鵝啊！睇完呢個故事，唔知道你哋對醜小鴨嘅經歷有咩感受呢？如果你哋係故事中嘅醜小鴨嘅兄弟姊妹，你哋會唔會因為人哋同你唔同而笑佢呢？呢個故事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唔應該以貌取人，但其實唔單止係外表，我哋對唔同種族、傳統、習俗、宗教、生活方式嘅人都要保持住尊重同包容嘅態度，所以我哋要認識多元文化，支持唔同種族、性別嘅人士都可以揾到屬於自己嘅價值，讓佢哋發揮所長，貢獻社會。